咁熱噶？最近每日都熱到咁樣，成個人做咩都提唔起精神啊！係啦，如果幻想而家係冬天嘅話，話唔定會覺得涼爽啲嘅喎。得咗啦，雖然好凍，但係好舒服。熱辣辣嘅烏冬嚟到啦！求咗我哋嘅暖風啊，高啊！點解高馬先生無啦啦會喺度㗎？同埋點解佢會咁大隻都有㗎？我成個人覺得越嚟越熱啦！來呀！不如我哋今日一齊去游水啦！好啊好啊，真係嘅，咁就好啦。最近立立你好似好忙，我哋都冇時間一齊去玩。頭先我仲以為你會答我唔去添啊。係咁半個鐘後，我哋兩個就要喺泳池入口嗰度等啦。就知道啦。喺暑假想消暑嘅話，最啱就係同朋友一齊去游水噶啦。而且爸爸佢今日咁啱得咁巧，又揸咗架車去泳池度賣雪糕。但係你今日去到咩？